Hello，大家好啊，歡迎到懶馬精選啊。咁講一講呢，做埋呢一集啦。咁呢，今日想講嘅就係呢個頭場啦，五班1400米啦。咁呢組呢都幾亂下噶啦，五班。咁依家見到大熱呢都得個6.4倍啦，美神內。咁呢，今場呢，我想講呢就係呢隻嘅紅黃繽紛啦。咁我哋講下呢場捕捉先啦。其實呢幾難度嘅。咁因為呢啲放頭馬全部喺晒出邊啦。咁究竟呢係每隻放頭呢喺外邊鬥燒咁樣搶埋嚟放啊，定係1400米長直路隻已經係可以泊好晒車慢放呢？咁嗰日嘅順線寶啦，轉咗倉試閘都放頭啊，不過13檔。咁肥仔精神1400，我估就未必夠快嘅。咁嗰啲工程小子近排都試下擺喺前邊啦，不過都係冇走勢。而嗰隻不假外求都應該係想擺前嘅，不過12檔呢啲馬全部十零檔呢，真係有少少難計啊，邊隻埋到嚟？咁驚呢就係熱少少嗰隻嘅常常感恩呢，一檔走咗出嚟冇 cover 呢，隻馬捉唔返啦。咁如果入去冇 cover 嘅話呢，呢隻馬呢應該會失準嘅。咁其他熱門呢都係偏後上啊，嗰啲美神來啊、順風傳奇啊、全神貫注嗰啲都係啊。咁無論係快步速定慢步速呢，咁我都驚呢啲抽內檔少少嘅後上馬會塞車啊。咁就因為嗰啲放頭馬都唔叻啦，咁應該就未必帶到上去啦。甚至如果快步速可能褪落去呢，咁入邊就塞晒車啦。咁所以就搏下呢隻14號嘅紅黃繽紛啦。咁呢，佢上場呢轉咗倉之後呢，就試呢個跑呢個1650泥地啦。咁有飛噶，但係呢，最尾失望噶，跑第11。咁但係呢，上場用嘅人呢係田泰安，但係呢，試閘呢轉咗倉兩課都係用班德禮試得好嘅。咁我哋睇下個試閘啦。咁贏嗰啲喜慶寶都係之後贏馬啦，初出。咁我哋睇住條片聽我講啦。咁就內欄紅衫嗰隻就係紅黃繽紛啦。咁呢，可能班德禮呢嘅韁繩油少少啦，咁同呢隻馬夾檔啲啦。咁田泰安呢就捉到呢隻馬呢都搶晒口嘅上場。咁鬥力都鬥咗好大段噶啦。咁呢啲馬唔叻啦，你仲要鬥口鬥足全程呢，咁末段擠落去呢就肯定冇噶啦。咁俾多個藉口佢啦，可能上場泥地食啲泥頭，佢唔係好開心啦。呢啲馬可能泥地都未必係佢手半啦。咁雖然1400米可能都係短少少嘅啦，但係搏佢轉場有新鮮感咯，泥地轉草地。咁希望就唔好落得太後啦。見到佢試閘呢，班德禮推兩下呢，隻馬千二閘呢都可以跟到啲好位嘅。咁希望就可能守個3位啦，因為畢竟驚前面啲馬騰落嚟啦。咁呢啲馬呢都已經跌到落17分噶啦，都淘汰邊緣噶啦。咁如果呢場唔反彈嘅話，我估佢都差唔多退役噶啦。咁呢就試多呢隻馬一次啦。咁呢場唔得嘅話，都唔使再睇噶啦。呢啲馬都而家廿零倍，咁都有得搏啦。咁你見到呢啲課閘個餘勢都係有噶。咁希望今次縮到落嚟跑1400可以交到好表現啊！喺呢場亂局入邊，好啦，咁呢場呢，就推薦呢一隻嘅紅黃繽紛啦。咁如果大家鍾意我嘅分享呢，就記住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